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呢一集節目。今日咧又請到羅家聰博士 KC 同大家傾下偈。KC 你好，聽唔聽清楚我講嘢？係你好。咁啊，呢個話題咧，其實之前我哋都講過一次噶啦。咁啊，而家咧再睇下，因為咧最近英倫銀行咧亦都有話，而家咧全世界嗰個股市升得咁勁啦嚇，咁啊其中好大部分就有 AI 股咧就係驅動啦。咁但係呢個咧可能係一個泡沫嚟噶咯嚇，越嚟越多官方機構咧走出嚟講，大家咧要提醒呢一個風險啊。咁而家係咪即係已經係3號波，有冇機會上到係8號波咧？Case 你點睇啊？呢單嘢 AI 股咧，如果你話個別有啲3、4線咧，嗰啲 PE 離晒譜嗰啲就好明顯有泡沫。咁但係有一紮即係尤其是喺呢個 sector winner takes all 啦。咁如果佢真係龍頭嗰啲咧，佢又真係賣緊貨，真係有數翻嘅。你又唔可以話佢好泡沫。你 mark 出嚟個 PE 佢都係30倍上下。咁你冇得拗嘅。咁但係咧，佢賣得貨，佢個 PE 合理一回事。成個世界對 AI 嗰個關係係咪 integrate 到咧 ？AI 成個 sector 會唔會自己成個 bubble 咁飛咗上去咧？嗱，呢個我就唔敢講，因為你 AI，譬如而家你講無論用 capex 啊，講緊使錢啊，用電啊各樣咧，其實佢都係快過其他行業好多嘅。你睇其他行業咧。嗰啲 PMI 好多縮到50樓下啦，美國最新出嗰啲服務業嘅製造業都縮到50樓下啦。你講啲用電啲油啲油價跌到50幾蚊啦，咁即係其實成個整體其他嘅環節就未跟到，其他環節未跟到，你淨係 AI 呢個 sector 去飛咗上去嘅時候咧，成個 sector 有泡沫呢個就不能排除。咁如果你成個 sector 去得太快咧，嗱冇問題，你最初當然啦，你話抌好多錢去。起數據中心啊，要訓練模型啊，要好多錢啊，呢個明白嘅啊，要整晶片呢個明嘅。咁但係你整完之後，最終大家都要問一問題，咁你落唔落地先，翻唔翻到錢先？你做咁多呢啲嘢，你不外乎你都係想個運算係快，產量係高，時間係短，即係你都係用平啲、快啲即係平啲啦，再做多啲。其實你講嚟講去都呢樣嘢啫嘛。咁如果你 in the longer run，你呢條數係圍唔到嘅。咁啊，大家會開始問啦，會褪啦，褪一褪問一問，咁我抌咁多錢落去，我幾時翻本先？即係你如果我眼光係以5年、10年計，冇所謂，我而家擠一大嚿落去。咁如果你同我講5年、10年後都係要 keep 住咁擠錢落去，嗱咁就有問題喎。咁呢個點解咁樣天量咁擠錢落去，你翻啲咩翻嚟先？即係而家好多企業都係實際上你係咪用緊 AI 先？而家大家用 AI 攞嚟玩多啫嘛，即係你真係攞嚟用 AI 做嘢有，但係。譬如話你慳翻啲 reception 啊，慳翻啲好 routine 嘅嘢，咁你慳咗幾多先？你嗰度慳咗個數係咪真係值得你抌咁多 capex 抌咁多錢落去？嗱，呢度係未計過嘅大家，咁所以我就問成個 sector 會唔會有 bubble 咧？呢個慢慢都可能有嘅。咁呢度咧，我其實個心態都好矛盾。喺一方面咧，見到咁多人提出咁嘅風險咧，自己都開始有啲擔心啦。因為咧，即係同幾乎所有香港人一樣咧嚇，即係都有啲美股喺度噶嘛。咁啊，如果佢有泡沫爆破嘅話咧，咁自己資產可能都會縮水喎。咁但係另一方面咧，自己亦都係日日用 AI 嘅。咁我亦都咧成一樣嘢咧，例如我而家搞緊用 Weather App 啊，咁同埋咧我喺 Facebook post 嗰啲文咧，其實都係用 AI 幫我手咧，先至可以做到咁快嚇。否則嘅話咧，我而家做2個月嘅嘢咧嚇，以前可能咧就可能要做2年都搞唔掂添啦嚇。咁但係而家咧個生產力咧，我都成一樣嘢咧係提升咗好多嘅嚇。嗱，我想問你一樣嘢先。係你以前做2個月嘅，以前做2年嘢，而家做2個月翻到嚟，但係你用咗佢做之後，你嗰個翻嚟嘅 revenue 係咪真係2個月變咗2年咁多？2個月變2年都幾多倍啊？12倍，11倍嘅差唔多。咁你有冇咁樣翻到咁嘅 revenue 翻嚟先？但我而家講緊係呢條數，即係好多企業咧都會做緊你而家做緊嘅嘢，慳咗好多時間，慳咗好多人手。但問題你慳咗之後，你揾翻幾多翻嚟咧？咁我而家咧，其實我同 AI 公司一樣咧，都係燒錢階段啦。咁咧係完全冇 revenue 嘅，不過咧就希望將來咧嚇，即係多人用嘅時候就會有啦。咁但係呢一刻咧係冇嘅，所以你個問題咧就好簡單，都係零啦，暫時都係啊。咁但係咧就因為以前完全做唔到嘛，完全冇可能啊嘛，邊有可能花2年時間去搞個 app 啊？咁但係我知你冇可能變有可能，你做咗好多冇可能嘅嘢出嚟。咁你做咗好多冇可能嘅出嚟，你覺得好過癮嗱？呢個係消費，但係對好多企業嚟講，佢而家出嚟係賺錢噶嘛。係嘛？我要 income，我唔係 expenditure 喎。咁我問題就係，我都要問一個問題，咁我個 income 究竟可以多幾多先？
即係呢個問題，其實而家開始問嘅大家。嗯我可以同你買好多 AI 冇問題，而家個市面上大把，咁我買咗咁多 AI 翻嚟，你究竟幫到我幾多先？嗱，你譬如 AI trade 咁樣，而家有噶，用 AI 幫我操盤。咁請問你而家你攞我幫我 AI 操盤，你幫我賺多幾多先？其實佢都答唔到呢個問題。賺多幾多我就答唔到啦，但係開始有啲公司咧就慳錢喎，因為咧佢本來可能要請10個 customer service，而家咧佢用 AI 幫手寫 email 覆人哋咧，可能即係 cut 一半咁樣啦，係咪慳咗5個人喎？咁都有機會噶嘛，係咪啊？你係有啲公司可以咁樣慳到一部分成本，但係你應該知道一間公司嗰個 profit structure，如果佢係淨係搞 cut cost 嘅話，佢冇可能係 squeeze 到一個 profit 係一個 abnormal 咁嘅 level 咁上升去 cover 你而家呢個 capex 嘅喎。即係成個 society 講啦，成個 economy 講啦，你大家咁樣 cut 到 cost 慳到翻嚟嘅嘢，你冚唔冚到而家抌落個 capex 咧？我就有啲懷疑。咁所以大家咧呢個都係要小心一啲嚇。嗱，咁樣嘅背景下面咧，咁其實我哋都知而家個科技嘅發展都好快啦，咁 AI 可能都係其中一個即係提高生產力嘅方法啦。咁不如咧，我哋又向前睇下啦。喂，其實未來10年咧，你覺得邊啲行業咧，即係其實嗰個發展係最好嘅咧嚇？呢個咧都牽涉到好多小朋友啊，喂，而家讀咩科號咧？咁呢個你點樣睇啊？逢係要用腦嘅嘢，其實而家唔係講藍領白領嘅問題。藍領有啲好用腦嘅，白領有啲唔使用腦嘅。唔使用腦嗰啲嘅話，我話知你白領要俾人炒。藍領嚟講你唔使驚，佢而家有人形機械人一回事，但係人形機械人佢都係做，因為你永遠記住 AI 係個統計嘅，統計翻你過去嘅行為，然後即係都係一個大統計模型，佢然後做翻啲咁嘅嘢。你舉凡你做一啲嘢要用腦嘅，佢未必諗到嘅嘢，跨領域嘅，越係跨領域嘅嘢，複雜嘅嘢 AI 越難處理。咁而係單一嘅活天嘅 mechanical 嘅 AI， 甚至現成有嘅工具，其實現成有嘅諗下所有工具，由 mechanical 嘅工業革命嗰陣時到而家嘅比較可能 electronic 嘅嘢，全部都係幫你做一啲 repetitive 嘅活天嘅嘢。你逢係唔使帶個腦翻工嗰啲，你就唔該你驚，即係會計啊、律師啊，如果你做 junior 嗰啲就要驚。如果你逢係要用腦嘅話，行都唔使驚。嗱，但係咧呢日你講個 junior 嘅問題咧，都有人提出一個問題，喂，咁啊你到 senior 梗係要用好多腦啦，咁你 junior 咧其實係一個階梯嚟噶嘛，即係你幫手影下印啊，又或者咧做啲簡單 checking 咧，你係本來有個階層咧，呢個只係反映呢間公司根本就唔需要咁多 junior， 其實一開始 from day one 呢啲嘢根本係唔需要一個大學生做。大學生以前嚟講係出嚟做本培生 management trainee， 佢根本應該出嚟係做 management。佢係諗住去晉身係 general manager、GM level 嘅，應該係做 C level 嘅。咁你而家你太多大學生啊嘛，咁當然好多大學生都係流嘅，落嚟係假嘅，或者入去都唔係讀書嘅，唔知點樣入去點樣出嚟嘅。anyway， 總之如果你係嗰啲嘅話，我就當佢冇讀過大學，根本佢入去都係嘥時間。咁當然佢冇讀過書嘅話，咁佢人生佢自己 handle 啊，佢搞掂嘅。但係如果你本身係有能力嘅，你係唔需要做嗰啲嘢，你唔需要經歷過嗰個階段嘅。即係有啲嘢，我哋當年係要即係所謂基本功嘅，咁但係有啲基本功咧，其實隨住時代變化，我哋都稍為執一執嘅。譬如我哋幾廿年前讀數學要背 table 嘅，sin cosine table 要背嘅，你而家都冇人咁背啲嘢啦，係嘛？要背開方 table 即係背 log table 要背嘅。我哋上一兩代啲係識嘅，而家我哋都唔識啲嘢，我哋唔識打算盤冇問題。但我哋識用而家計數機，但係一啲好基本嘅原理我哋都係要學嘅。嗰個原理就係幫你去點樣建立你嘅智慧去處理跨領域嘅嘢。咁呢一樣嘢咧，如果你係有能力嘅話，你就係老細。你又唔需要跟住傳統嘅方法入一間大公司，因為大公司其實而家嗰個喺 AI 年代之後嘅效益唔高，佢好多嘢都會 break down contract 啊，會判俾人做。咁你判咗俾人做嘅話，你係作為一間小公司，一個中小企甚至自僱嘅，你去接一啲嘢去做，你係老細，你去用你嘅 AI， 你都係間公司。你有本事嘅越做越大，咁你就間大公司就係。而家都有啲講法咧，其實公司根本就唔需要大啦，例如 Telegram 咁多人用咧，原來得30人嘅啫喎嚇，亦都好多人預測啊，幾時會有第一間咧得一個人嘅 unicorn 會出現咗咧嚇？咁呢個咧即係可能未來社會啊，即係都唔係話即係用呢個公司僱員咧，已經未必係最好嘅方法。嗱，剛才你講到咧藍領咧，如果要用腦咧，咁其實都仲有即係仲有飯食嘅嚇。咁但係藍領咧，其實係咪相對嚟講咧，要用腦嘅機會就細啲咧嚇？梗係啦，你有時見到啲騎呢古怪嘅問題，突然間爆條屎渠，突然間好簡單啦。我都同你做過節目，
個天花冧咗落嚟，邊度漏水？係邊度漏水啊？你知唔知20-30人上過嚟我屋企 check 嚟 check 去揾嚟揾去揾唔到，我一早就知道邊度漏啦。我一早話俾你聽，佢又唔聽我講，佢走去啫 check 呢度 check 嗰度，搞呢度搞嗰度，搞一大輪。嗱，呢啲就係佢哋冇智慧冇經驗嘅表現。嗱，我又冇做呢行嘅，但係我又知道邊度漏，結果真係嗰度漏。咁所以有時呢啲嘢你講緊係有冇咁樣嘅能力咧？我諗唔係淨見機白領啊，藍領都一樣。如果你冇嘅話，即係而家睇到就係冇咯。佢哋即係你呢度鬧啊，試下咁樣啊，試下咁樣啊。咁即係佢已經話俾你知，其實呢啲係可以俾 AI 取代。係啊，咁啊，即係大家無論藍領、白領、乜領都好啊，即係最緊要係食腦啊！今日節目講到呢一度啦，麻煩大家臨走之前咧撳翻 like 先。如果仲未訂閱胡思頻道，撳翻個訂閱掣啦。多謝 KC，多謝大家收睇，拜拜。仲有筍嘢介紹，我識代理專做社會房屋，地點主要喺利物浦一帶，租金間接由政府俾，租約長達7年，租戶自行管理，唔使擔心空租，每年都有租加，回報大概有8-9厘。所有單位都經過全新裝修，配新廚房、廁所，包齊家電，能源效益有 C 級。有興趣可以上返ik.wc.pro 留低聯絡資料，了解詳情。